我最近睇到一篇作者賴聖元寫嘅文章，可謂道盡咗人生嘅真諦，字字誅心，忍唔住咧想將佢分享俾嗰啲正喺度奔波糾結煩惱嘅人。我今年70幾啦，最近總喺度思考一個問題。根據統計，只有44%嘅人可以活到我呢個年紀，咁我仲喺度愁乜嘢呢？煩咩呢？早上食飯嘅時候唔小心將啲湯淋在身上邊，搞到成個地下都邋遢晒。老婆喺度吟沉沉，佢已經吟沉咗我50年啦，吟到我煩，有時候真係頂佢唔順。不過轉頭一諗，我仲能夠俾佢吟沉幾耐呢？食粒花生，將啲花生皮搞到成地都係，俾佢吟沉幾句都係正常嘅。畢竟我咁嘅年紀，仲食得到花生，咬得喐甘蔗，仲有幾個啊？咁樣一諗，我心裏邊一下子就舒服晒啦。活咗大半世，得到過亦都失去過，邊可能事事十全十美啊？但係身邊有個日日陪住我、吟沉我、照顧我嘅老婆，其實已經係唔錯噶啦。梁實秋先生話：人過咗50歲就一年不如一年，過咗60歲就一個月不如一個月，過咗70呢，漸覺一日不如一日，80一時不如一時。我哋窮極一生到底喺度追求咩呢？講句俾人講咗無數次嘅雞湯，其實好多人都唔明白呢個道理。咁就係人生好多事其實都唔需要有意義，生命本身就係一場體驗，吃喝玩樂並唔算係虛度光陰，吃苦耐勞亦都唔算得有幾咁偉大。中意存錢同埋中意旅遊，中意打遊戲同埋中意逛淘寶，不過係每個人嘅活法唔一樣。人生本來就係邊走邊感受，所有嘅經歷湊埋一齊就係人生嘅意義。只要自己開心，哪怕發下吽哣，睇下雲，數下星星，你嘅體驗就係最大嘅意義。人嘅一生太短，100年之後冇你亦都冇我，我哋拼搏一生帶唔走一磚一瓦，我哋執着一生亦都帶唔走一絲嘅愛恨情仇。所以我哋冇時間去爭吵，去難過，去斤斤計較，我哋只有好好地咁樣去愛，去享受，因為一切都留唔住，只有活在當下先至係最重要嘅。細個嘅時候覺得忘記帶作業係天大嘅事，返學嘅時候冇考上好嘅大學就係天大嘅事，拍拖嘅時候覺得同中意嘅人分手就係天大嘅事。但係而家返轉頭睇一下，嗰啲難以跨過嘅坑，其實都已經跨過晒，嗰啲以為死都接受唔到嘅事，都已經接受咗啦。每個人都唔一樣，有啲人20歲就死咗，有啲人90歲仲生勾勾，有啲人一下就冇命啦，有啲人呢瞓喺個床度10幾年先至離世，有人高學歷送外賣，有人學歷唔高就可以當老闆，生得靚嘅人40、50歲都仲喺度單身，生得醜嘅可能好早就已經結咗婚，仲生埋仔添。有本事嘅人一年見唔到父母幾次，而平凡嘅人卻享受一輩子嘅合家團圓、天倫之樂。有人食煙、飲酒、打牌活到老，有人努力工作、壯年卒死。咩係對，咩係錯，根本就冇標準。活得舒服、問心無愧就係最好嘅標準。人活喺呢個世上，好多嘢都身不由己，我哋能夠掌控嘅其實並唔多。踏實食好每一餐飯，用心欣賞身邊每一處風景，完成好每一份責任，感受每一次當下嘅喜悅就夠啦。再嚟返到剛剛開始嘅話題，到底咩係幸福呢？其實好簡單，眼前嘅風景，碗裏邊嘅飯菜，陪喺身邊嘅人，一日3餐，4季平安，家人陪喺身邊，日子安穩，好好咁樣活住。